好啦，我哋就開始今日嘅分享啦。咁啊，今日想講呢個 HACGI 嘅 Fast Track Professional 嘅 Scheme。咁就根據我對於考 CGQP 嘅同學嘅理解去做分享嘅，因為咧官方嘅資料就係得咁多，咁實質究竟有幾多人申請成功，官方就冇 record，冇掉出街啦。咁其實佢一定有 record，只不過睇下佢同唔同大家講咁解。咁呢個 fast track 嘅 scheme 咧就根據官方嘅講法就係2021年1月1號開始嘅，咁就依家就差唔多年尾啦，咁就4年半多少少啦。咁其實咁樣去睇，其實即係自新制差唔多開始之後就開始呢個 fast track。咁就由考4科就考2科咁樣樣啦。咁如果你 account 嘅 professional 或者 legal professional，咁啊簡單啲嚟講，考少2科。咁有乜要求咧？咁就首先咧，大家要係一個 accountant 啦，或者一個律師啦。咁 accountant 嗰個定義咧就咁 HAICP 一定係啦。咁仲有一紮嘅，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嘅一紮會計資格，CPAA 啦、ACCA 啦、英國嘅會計師啦、美國嗰啲啦、IPA 啦、中國嘅會計師啦、CICPA 啦等等啦。咁如果係律師嘅話，就香港嘅大律師啦、巴啦、事務律師啦、solid 啦。另外中國嘅 Bar Association，中國嘅大律師都計啦。And other law society or bar association recognized by other divisions of the Chartered Governance Institute，個意思咧就係我哋就係中國嘅分部啦，咁就仲有其他 division 就譬如新加坡啦、英國啦、澳洲啦等等。咁5年呢個 PQE 我哋叫 PQE 咧，就係拎咗呢個律師或者會計師資格之後開始計5年，咁呢個就冇得打破啦，呢個你就唔使 argue 啦，一定要遵守呢個 requirement 啦。咁究竟我哋使唔使要做到好 senior 啊，做到 CFO 啊、FC 咁嘅位置先至成功去申請到 fast track 咧？咁根據我哋實戰嘅同學嘅測試咧，就話其實都唔使嘅。咁但係你既然去到 PQE 5年嘅經驗咧，一般嚟講大家都起碼都去到 FM grade 啦，即係 Finance Manager 嘅 grade 啦，咁都合理嘅。咁我暫時見到叫做最 low 最低 grade 嘅同學都係 FM 啦。咁我哋就睇下啦。咁 CFO 同 FC 咁就顧名思義，咁大家都有個好 strong 嘅 reason 去考 COMSAT 牌啦。咁有 fast track 咁考少2科又唔使讀個 MCG 啊嘛，慳翻啲錢，慳翻啲時間。咁因為 FC 同 CFO 通常都會掛上市公司嘅 name set 嘅，咁都好多 CFO 或 FC 都掛嘅。嗯，咁 FM 會考 COMSAT 就好多時啲同學會走嚟考，就係因為佢嘅日常工作，因為佢喺上市公司度做，咁公司有時會叫下佢做下啲 COMSAT 嘢嘅。咁有啲同學唔係要直接做 COMSAT 嘅工作，咁佢有機會接觸 COMSAT 嘅東西，佢都想知多啲。咁第三類型最 common 就係一啲 professional firm 嘅 partner，就CPA firm 又或者係真係 professional firm，好似 Trico 嗰啲咁樣樣啦。咁又去再散靚下自己嘅 CV 啦，即係大家做專業人士都係考完 A 嘅牌照啊，就考 PB 啊，考 C 考 D 嘅啦。因為依家越嚟越大競爭，咁就大家都係揾唔同嘅牌照嚟考咁樣樣。
咁5年 PQE 咁，我哋最關心啊，究竟乜嘢經驗係相關呢？咁官方嘅講法就係呢6個 aspect。CommSec 嘅 practice 啦，咁啊好直接啦。咁你依家考緊 CommSec 牌啊嘛。Compliance 啦，再闊啲啦，咁 CommSec 都係 compliance 一部分啦。Legal 啦，CG 啊 Corporate Governance 啦，FM 係 Accounting 啦。第6個係 Strategic Management。咁但係實質嗰個黃金比例咧，即係好似一個人咁啊，究竟係什麼比例先合乎個工會嘅口味？我覺得可以 qualify 拎呢個 fast track 嘅 fast track 嘅 route 去到考試，又考少2科咧，咁就其實係不能一概而論，都係好似官方嘅講法咁啊，case by case 啦，所以你只可以從唔同嘅同學嘅成功個案去到借鏡。咁其實眾多經驗裡面有部分經驗就比較outstanding 啲啊，咁我哋就會講話，譬如 IPO 啦，咁有冇負責幫公司搞上市咧？無論同學係做緊 audit 嘅期間啦，定係幫個客砌隻公司上執數上市咧，定係你做 in-house 嘅finance department，咁就你公司上市之前已經入咗去做，咁你之後公司搞上市又會參與咧。咁另外有冇參與啲大型嘅收購項目啦，M&A 啦，咁我哋就會講啦，因為 M&A、IPO 都會涉及好多 aspect 嘅。另外啦，另外一個 strong 嘅 reason 就係 strong 嘅 experience 就係做一間上市公司嘅 name concept 啦，咁呢個唔使解釋啦。咁你拿住個 title，咁其實你大家都會默許你，其實知道你會做好多唔同嘅工作啦。咁申請 fast track 嘅同學多數都係有做過上市公司嘅，咁我哋睇數據都係見到咁。咁非上市公司嘅經驗係咪完全係申請唔到咧？咁一開始我都以為係，咁但係之後再接觸多啲同學就發覺，非上市公司嘅人咧都可以有機會 exam 到，拎到嗰個 exemption through fast track。咁我點證實我有相關嘅經驗咧？咁第一樣嘢咧，大家個 job title 啦，咁你寫個 job title 出嚟，跟住你寫翻 job description 都有好大說服力啦。你 CFO 啊，name set 啊，甚或乎咧做緊一間上市公司嘅 data，INED 啊，獨立非執董。咁另外啦，除咗你交個 application 填寫你嘅 job description 之外咧，咁你有機會係會被邀請參與面試嘅，去解釋翻你嘅經驗。咁根據同學所講咧，就唔係好多人要出席 interview 嘅，但係就不排除會有少部分同學係需要 interview。又或者佢會根據你填寫嘅內容啦，去做 reference check 啦。咁你要填翻 referees 嘅，你每一份工都要填翻個 referees。到時如果有問題要問咧，係可以揾邊一個同事。咁又真係試過有打嘅，咁但係聽翻嚟嘅個案都係唔多啊，即係無論 interview 定係 reference check 都唔多啦。咁都係視乎個別同學嘅情況，睇下需唔需要再做 further checking。咁另外啦，同時間大家都要拎翻張 cert 啦。喂，你話你有 PQE 5年經驗，咁工會證唔證實到咧？咁譬如你係 HAICPA 香港會計師公會嘅會員，咁你又要問 HAICPA 拎翻張 Certificate of Good Standing。咁呢張嘢就係證明翻你過去自拎完個牌嘅期間，咁 at least 有5年係 hold 一個 good standing 嘅 status 嘅，即係 from the date of obtaining the qualification to now，咁你都係一個 good standing 嘅，有交咗會費啊，有上咗 CPD 啊等等啦。咁我去睇下啲成功嘅個案啦，譬如第一位同學啦，咁CFO 以前有做過 name concept 嘅，咁但係嗰間唔好大間公司嘅，20年經驗啦，有做 accounting 啊、corporate finance 啊，
咁有上市公司經驗，咁啊最尾咧就成功申請，呢個打錯字添，一陣改翻佢。成功申請就要15個鐘 training，要俾多15個鐘錢工會啊，工會有啲 ECPD 啊，咁啊之前錄低咗要上翻啦，咁就15個鐘。另外第二位同學啦就都係 finance department 啦，冇問得咁清楚，又做 name concept 啦，大概都20年經驗到啦。咁佢又冇講到幾多啊，總之佢有 fast track 啦，都係呢扎經驗 account audit concept 嘅。第三位同學啦，比較後生啲，卅頭，FC 同 nameset 啦，細嘅時候上市公司度，咁啊20個鐘，冇 interview 嘅。第四個同學啦，finance manager 啦，around 10年經驗啦，around 嘅都好後生，呢個係20個鐘，之後補20個鐘，出封信俾你話你成功申請 fast track 啊，唔該你補多20個鐘，咁我先至真係正式 accept 5科。咁我20個鐘咪計翻2、3千蚊到啦，個使費。第五位同學 CFO nameset 啦，咁 around 10年到經驗啦，CPAA 啦，咁佢就比較多唔同嘅 experience，就 IPO M&A 嗰啲，佢做過2間 IPO 嘅，咁所以咧佢結果係一個鐘都唔使補嘅，即係你唔係淨係睇經驗嘅，仲要睇你所拎嘅經驗嘅 nature。但係 IPO M&A 好偏心啊，大家見到佢係後生啲啊，呢個係40幾啊，呢個30幾嘅，咁佢1個鐘都唔使補。咁我就見到個分野就喺度。第六個咯，都係做到 senior 40，都係30尾40頭嗰啲 range，10零年經驗啦。咁都係0個鐘啊，因為做到好 senior，佢間公司都唔細嗰啲。咁呢個啦做 audit 噶啦，咁佢其實有做過啲 concept 嘢嘅，即係佢咁我睇佢做 audit，其實佢有乜都有做下嘅。咁呢個15個鐘啦，有 interview 啦。第八個同學啦，特別啲喎，依蘇普 CPA 我依家開緊間 TCSP firm 啊，之前做咗好多年 audit 嘅，跟住就做咗3年 TCSP firm，咁佢20個鐘啦，冇 interview 啦。第九位同學，做啲上市公司啊，Head of Finance Department，嗰度做 audit、accounting、concept 啦，17年經驗，咁但係嗰17年經驗唔係全部都相關嘅，有啲係真係做 accounting 嗰啲嘅，就冇掂 concept 嘅，所以咧最尾都係20個鐘。咁到最尾嘅同學得意啲啊，做 Big Four 嘅 test department，咁但係佢做 Big Four test 咁就慢慢地車邊啦，但係其實佢都有做唔同範疇嘅嘢，咁佢 test 你都係諗埋 strategic management 去講嘅。咁佢立立雜雜咁加埋咧，有過到，咁呢個都比較 marginal 啲啊，咁就20個鐘啊又係，咁啊其實有多啲 case 嘅，咁我改翻呢個先，一間出翻嚟。咁我要拎個 qualification，如果假設我 fast track 成功啊，咁就低5位數字啊，即係唔過5萬啦，平過 MCG 啊，讀個 MCG 又要讀多8科10科咁，咁又要做 group project 先死啊，做 group project 好煩，其實都有啲人唔做嘢，跟住又大家喺度嘈嘈嘈喺度拗交，因為淨係讀2科抵計數啦，我哋就咁我 course 係 base on 公會2025到26年嘅財政年度嗰個 fee schedule 計出嚟嘅。咁首先大家through fast track 去考試咧，就要成為學生嘅會員先，我哋叫 studentship 啦，就1400蚊，咁啊冇走雞㗎啦。咁另外你 full fast track 呢個 exemption 啦，咁 exemption 咧你都要俾翻考試費嘅，嗰1400蚊一科啦。咁下次如果考試費加，咪照跟住加啦，same as exam fee 嘅。申請 fast track 本身就冇 application fee 嘅，咁你就 exemption 啊，其他人都要俾㗎啦，咁冇額外收多你嘅。咁但係咧就係喺15到20個鐘 ECPD 嗰度收你錢啦。
咁你要上個 ECPD 幾錢咧？咁你係 student 身份就平少少嘅，student 咧一個鐘8、4蚊啦，你睇翻個半鐘係230貴少少啦，咁就圍翻7000加2100或者3000就9100到1萬啦，呢條數。咁就係 exemption fee 啊，即係你要上埋啲12至20個 ECPD 咧，佢係俾1年時間你上嘅。咁你上晒先拎到個5科 exemption。咁啊，盡快上晒啦，10零20個鐘好快上完嘅啫，1、2個月都上完啦。跟住啊開始考試啊，考試考2科啦。咁我假設你一 take pass 啊，咁你咪俾2800咯，一科1400。跟住我假設你續多一年學生先至去搞呢啲申請，咁啊3800自修。又或者你讀下啲雞精班啦，咁你2科去讀雞精班都唔係好貴啫，咪當預多萬零蚊，咁就總數係3800到16000左右啦，多除少補啦。咁到最尾啊，你成功考晒咁多試啊，你將會變成一個 graduate 畢業生嘅身份。咁但係實質你真係變成 graduate 嘅身份咧，你係要俾2030啊，好巧口啊，就先係正式轉做 grad CG 呢個 destination。之後咧，你又大家既然行得 fast track 咧，都唔使再等3至6年經驗嘅，咁你又轉完 graduate 都短期內即刻申請埋 associate 嘅啦。咁啊2100蚊，即係基本上呢4001蚊咧都差唔多同步俾嘅啦。咁所以大家考呢個牌 full fast track 咧就預最少18000，最多3萬零度啦。咁15至20個鐘，咁大家都見到10個 sample，咁有8個都要俾錢嘅啦，課金嘅啦。咁你咪預2、3千蚊咯，咁又唔係好多。咁你話18000蚊到3萬零蚊拎個 qualification 都唔算貴嘅。咁每年咧要 maintain 個牌有幾多使費咧？咁我哋成日都要諗埋條數喎。咁你要上 CPD 啊，你當你變成 associate 嘅身份或者 graduate 嘅身份，你都要上 CPD 啊，一年要上15個鐘。因為揀啦，一係上 physical 啦，一係上 online 啦，又或者咧上啲公會會錄影咗嘅 CPD 啊。咁但係唔係所有嘅 CPD 佢都會錄影嘅，你要留意翻，未必個個俾公會錄嘅。咁 member 收幾多錢啊？睇320啦。咁就一個鐘200蚊係貴啲啊，student 嗰時平啲啊。member 200蚊一個鐘，兩個鐘嘅 CPD training 咧就400蚊，個半鐘又貴多20蚊嘅計到，320。咁你就15個鐘啦，起碼有6個鐘係 HKCGI 嘅 CPD 嚟嘅。咁冇走雞，一定焗住收你6個鐘。咁另外9個鐘你可以 through 其他 source，譬如你 HKICP 啊、ACCA 啊、華人會計師公會其他 source 有 CPD，或者你參加免費 CPD 啊。咁你一年嘅使費咧就最平咧就3000零蚊。members annual 嘅 associate 嘅 membership fee 就2350嘅，呢個 associate 嗰個嚟嘅。咁3000零蚊都還好啦，就算你俾成世啊，你計翻咪俾幾皮嘢，咁幾皮嘢都1個月都冇咗啦，係嘛？都唔算好貴嘅。咁但係有啲同學就話我拿住幾個牌喎，每個牌俾幾千蚊好揦嚟喎，咁自己計下條數。跟住啦，第六個問題係，喂，我考緊 CGQP 啦喎，咁我考下可唔可以中途加入 fast track 嘅 application 咧？咁會唔會影響咧？咁唔會影響嘅，其實就算咧你之前肥過啲科啊，你要 拎 exemption 嗰2科，譬如話你係一個會計師啊，你行 fast track 咧，你又 exempt 多2科，就係 Hong Kong Company Law 同埋 Company Secretarialship and Compliance。咁你肥過10次8次啊，當係咁啦。咁你申請到 fast track 咧都可以啊，拎到 exemption 嘅。咁你要咁我就可能有啲同學掹車邊，喂，我4年幾 PQE 啫喎，未夠5年喎，咁我咪
坐喺度戇居居要等到5年先考得試咧，咁就其實唔使咁死板嘅。你可以考住冇得拎 exemption 嗰兩科，就係 corporate governance 同 risk management。先考住呢兩科先，咁你當你拎夠5年 PQE 啦，咁你就嗰陣時申請 fast track，咁你咪唔使等到5年先開始咯，咁啊可以咁樣樣嘅。呢個就個特色就係咁啦，冇分先後次序嘅。咁啊，要幾耐先 approve 咧？咁就根據同學經驗啦，有個好快喎，今次2個月到啊，搞掂啦。咁其實我諗都係要撞正佢嘅 approval period，究竟你啱啱申請嘅時候係咪好近佢一 lock 過去 review 嗰個時間咧？因為早1、2個月有同學同我講話佢 approval 咗成功啦，咁啊同時間有幾個同學都係收到信嘅，咁所以佢應該都係一 lock lock 睇嘅。咁其實都係撞手神啊，你都唔知佢幾時睇啊，因為全年都接受真申請噶嘛，咁但係實質係幾時睇又冇乜透明度，你唔知嘅。咁有啲同學咧去到6個月都唔定，6個月嘅同學通常都係工會要問佢拎啲額外文件啦，咁每個人要提供嘅額外文件都唔同嘅，咁呢度就唔多講啦。咁啊，大部分同學都3至4個月先完成嘅，咁2個月就太短啦，你唔好預咁短啦。預鬆啲啦。考慮如果我真係想 full fast track 去誒做 exemption，我要點做咧？其實得一個 step 嘅啫，就係你申請 studentship 嗰陣時，申請學生會員嘅時候咧，就 take 呢個 I would like to apply for fast track professional，and then 咧填咗嗰張 application form，attach 埋落去。咁你如果有 CV 嗰啲啊，擺埋啲 CV 落去啦。咁啊，通常都交埋 CV 嘅。咁你睇張 form 嘅指示啦，咁張 form 都 from time to time 都會改嘅。咁啊，以最新嘅表格為準啦，就冇乜 step 嘅。咁亦都可以好似頭先咁講啦，你先申請嘅 studentship 考住試先，我未夠5年 PQE 要考下，我夠咁我先再申請都得嘅。冇乜所謂嘅，睇你嘅啫。係啦，咁啊，如果大家考試睇下有啲同學考緊試或者今日聽係想了解下我哋呢度都有搞啲雞精班嗰啲啦，咁就有搞幾科，除咗 account 冇搞之外，除咗account 同埋 taxation 冇搞之外，其他都有搞，6科都有搞。咁依家都上緊堂啦。咁啊，如果今日同學冇問題嘅話，就差唔多啦。咁我哋自己個 page 有唔同嘅 social media 啦，咁我可以睇下啦。Patreon 都有其他啲獨家嘅內容啦，咁就大家都可以睇下嘅。咁如果冇問題就係咁多先啦。之後有問題都可以 WhatsApp 問我，或者提第二途徑問我嘅。係啦。